嗱，好啦，嚟到將勤系列，嗱話我又想問啦，就再上一集擺個尾喺度啦，話即係話嗰啲與佛有緣即係好似我成日感覺啊，澳門佛騎師，即係你話即係你好多理由係唔成立噶嘛，咁成日都佛騎師嘅，同埋都佛得幾金嘅，咁佢其實佢唔澳門點解要行到咁嚴厲咧？而且佛真係追殺嘅，真係嘅。以前當年喺澳門馬場咧，有啲騎師咧就佛到驚嘅，經常佛嘅。咁啊，可能佢即係點講咧？係咪俾人知道識俾嗰個董事嘅印象唔好？係咪識埋啲唔識？有一啲咧，佢又唔係話好聽話。嗱，當年咧就最早期咧，咁麥志榮開辦嘅時間已經喺度啦。小彬彬啊，小彬彬咧佛得最多嘅。總之佛到佢唔即係攞牌嘅時間，屌你個 file 咁花嘅，唔俾喎咁。即係已經咁噶啦。咁你嗱，你上一集就講啦，孫竹生都差啲要喐佢咁滯啦。咁佢如果有呢啲咁嘅底，就應該幾麻煩嘅。咁啊，所以就係咯。咁你知當年都有啲人事關係噶嘛，要大佬係咪先？如果佢唔保你咧，你就死撚梗。我話你聽啊，唔緊要，有時講兩句粗口助語詞。我而家呢輪成日講粗口，唔緊要，輸得多，網台就有呢個猛咧，我猛啊，直情有時心裏邊即係你知啦，你麥志明就我認識佢就因為佢係吳子林嘅徒弟，咁啊騎好似騎隻飛利，飛利放得快啊嘛嗰次，記唔記得？總之唔係得爸爸吳子林阿房係專出呢啲，咁係喎。全部啲骨仔喎，我咁講。李漢明都係騎真馬仔咧，即係都係騎嗰啲衰咗啊嘛。嗱咁講啦，當年澳門咧開辦嘅時間咧，喺個監管條例係比較嚴嘅，有一段時間好嚴嘅。有黃明晏執政嘅時間咧，就點解咧？你話係啲起錯，佢咧就騎師出身啦嘛。咁你有好多嘢咧，睇到佢係即係叫做總裁，佢要掌控好多個部門㗎嘛。咁咧佢就要規矩，要啲騎師規矩嘅。初嚟咧係揸正嚟做，做下先變咗啫嘛。因為變咗唔同人士啊嘛。黃明晏走啦，未走之前同我一哥哋一齊，一哥又係撈呢行，佢亦都熟悉條例。其實我哋就算我賽馬記者啊，我哋都有本書㗎，我都睇過晒㗎，唔係假㗎。佢哋最驚咧叉住132、132。131連132嗰條咧，一叉嗰條咧死得噶啦。佢哋好驚呢132、131，我唔記得。仲有131或者132咧，佢就罰得好輕，即係唔係話死得嘅。如果有一條咧，就係一頂落係3個月㗎。一叉住嗰條就3個月，即係等於你香港嗰啲咩高等法院一去一判就起碼4年、6年以上6年啊。嗰啲高院嗰啲啊嘛，高院嗰個澳門馬會當年都係咁。當年係咁㗎，比較嚴。不過麥志榮咧，一係就經常即係叫做阻人啦，又或者未盡全力策騎啦，最撚重嘅131就係好似131未盡全力策騎嘅，咁你就 PK 㗎啦。佢當年罰完冇幾耐，可能俾人針住嘅，停1個月，停幾日，出嚟冇幾耐，第二日佢又罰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曾經喺報紙咧就寫過麥志榮與佛有緣，嗰個佛嚇，佛則個佛，唔係嗰個神佛個佛。咁你話佢罰得幾多先寫得與佛有緣咧？即係經常罰，係無端端又可以，即係唔係話咩無端端，即係你覺得唔應該罰嘅，佢都係整2日你攤下，整3日你攤下。會唔會即係呢啲可能喺受薪董事入邊個印象唔係咁？即係會唔會即係有啲保安部查到佢同啲唔應該？冇喎，澳門又冇呢啲嘢喎。冇保安部冇呢啲嘢喎，反為佢冇查呢啲嘢嘅喎。冇嗱，以前咧澳門咧。就曾經試過有段時間咧，練馬師落藥咧，就司警查，司警初都唔查，啱啱整下，你又用我又用，哇！有一段時間有1年啊，屌你罰咗幾個練馬師，真係如是者係一路咁有人不斷咁使用禁藥嘅喎，哇！嗰年罰得好多啊，李森、劉志森、李嘉熙邊個，冚唪唥用藥。我記得高威你都用過藥嘅喎。騎師就冇啦，冇用藥啦，即係嗰啲食到流口水、流鼻涕嗰啲啫。有時話佢有嗰啲揩嗰啲咁嘅嘢咧，有試過1-2單㗎。突擊檢查有㗎，呢啲又罰啦。咁啊，練馬師係最多針藥嘅，即係罰得好多。咁啊，呢段時間咧就差唔多，澳門馬會出信啊，警惕所有練馬師，你哋所嘅即係啲馬匹用藥嗰度一定要小心。咁啊，嗰陣時當年幾多人罰啊？
罰好多啊，我都唔記得咁多啊。阿李嘉熙啊罰咗幾廿萬，唔開個牌。佢認為佢罰得佢重，唔開。嗱，孫竹生又罰咗幾年停牌。魏仁敲嗰隻食嗰啲偉哥咁，佢又停咗幾個月牌。李森又試過，好似劉志森都試過。劉志森試過啦。仲有好多個啊，大佬嗰時全部都講食藥練馬師食藥，騎師咧就不即係未盡全力策騎，最多就係未盡全力策騎，即係你最後直路都唔喐嘅咁。咁啊，其他嘅咧就係不小心或者碰人嗰啲咧就3日、5日、7日嘅啫。嗰啲未盡全力策騎咧3個月。甚至半年都比較少啲，一般都3個月。但係咧就經常罰嘅。咁呢個就喺麥志榮嗰個年代就因為係開辦冇幾耐，即係由89年、99、89年、90、91、92、93、93、4咁，即係嗰幾年間咧。唔怪之麥志榮好快罰好多，好少麥志榮冇幾耐都冇做啦。我冇撈啦，因為佢攞牌唔易啦嘛，佢個 file 花晒。其實佢同我好老友。嗱，今日講啲嘢咧，我唔係講是非。係講實事嘅啫，你又唔好怪我，即係我同佢真係好老友嘅，喺我屋企食飯嘅，小彬彬喺屋企食飯嘅，即係同佢又好 friend 嘅，咁佢又冇乜益我嘅喎，你冇諗住佢益我冇㗎。張勤松問我攞貼士㗎，我話俾你聽冇嘅，你問佢都大件事喎。唔問㗎，我唔會問佢攞貼士嘅。唔好問啊，大佬。有啲環境佢喺我度食飯，因為有啲環境我唔話得你聽。總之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佢好 friend。但係今日所講嘅咧。係講件事件，唔係都係事件嚟嘅。佢就比較多負面嘅嘢嘅。佢因為佢又幾叻仔嘅，就好聰明嘅，又好多馬主，好多人脈，好多人脈嘅。咁啊，你知啦，咁複雜。咁啊，後期咧整下咧，都唔撈啦，自己退出啦，咁自己退出就直情退出咗添，連副練啊咩都唔做啦。咁而家都幾好啊，結埋婚添，結咗婚㗎啦，麥志榮。前年結咗婚㗎啦，我知見到香港某馬評家去飲啊嘛，有幾個都去飲。喺珠海，好似喺珠海結婚，去咗珠海飲啊嘛，冇錯啦。即係某馬評家同佢好 friend 啊嘛。咁咧就講咗一段麥志榮咧，就喺即係舊人啦。咁啊新人啊邊個最多咧？咁新人最多係叫蔡二武，點解咧？呢個都就係我嘅點講啊？佢係後輩，佢好尊重我，好後期喎。阿武仔好尊重我，佢係最多策騎10年嘅啫，即係由僆仔出嚟，至到馬會執笠嗰2年咧，佢就曾經嘅成績好好，佢係專督爆人嘅，專隊爆人嘅，咁啊好大件事，因為佢係冷殺手嚟㗎。嗱，佢呢個騎師咧，佢就唔係話好叻，但係佢全心全意搏咧，有時有神來之筆。臨尾嗰1-2年啊，經常爆冷爆到砰砰聲，贏親啊冷門。咁其實佢罰咧，佢個次數咧不遜麥志榮。點解罰佢咧？你隊爆人啊嘛，大佬。呢啲又唔公平。你明唔明啫？針住佢嘅直情，一停賽完，跟住呢個禮拜一出場就唔夠又嚟咯。即係驚你搞串 party 啊！總之又嚟咯喎，聽日又嚟咯喎，即係咁。跟住停3日或者停4日，一出又嚟咯喎。如是者接2連3㗎，罰到驚啊佢。咁你冇得搞。佢都話冇得講，勤叔，我都唔知點解又罰。有時睇下真係冇乜理由罰佢喎。即係喺我哋個角度，我冇得幫你㗎。你嗰陣時馬會都唔使理你啦，總之硬係咧成日罰嘅。佢就係新一代嘅與罰有緣，罰到喊啊！你都唔知佢，比如今季賽事呢一季有60-70個 meeting，佢最多係騎20-30個嘅啫，佢騎唔晒嘅，半季冇咗㗎，你幾慘啊！唔轉行都唔得啦，咁你唔轉行唔得，咁後期釘埋咯，冇晒咯。即係冇咗都做。佢釘埋牌係嘛？冇，佢冇釘牌，拉尾佢都仲有。東方半畝啊嗰啲佢都有騎過，最尾埋尾嘅時間。咁咧始終咧佢都叫做罰得最多啦。2個人，即係喺我嘅腦海入邊呢幾十年罰得最多嗰2個人。2個華人喎，2個華人。鬼佬反而好少，尤其南美嗰啲好少㗎。你唔見高君圖啊、杜西奧啊、史文樂嗰啲停賽真係好少。唔係，因為可能佢哋會一開閘避啊嘛，同埋一開閘，屌你轉彎大波勾都唔使問嘅，轉就擺喺前邊咧。你知唔知我喺報紙鬧到幾緊要啊？當你死嘅啫。
我直接鬧㗎，我都鬧㗎，直情轉彎大波勾，竟然間視若無睹嗰啲董事，後期㗎。啊，最早期嘅董事係好嚴嘅，薛漢賢哦，阿師啊，薛漢賢係好嚴嘅，有一個嘅伊人都 OK 嘅，啊都嚴嘅。啊，兩個咧喺我心目中咧，呢兩個董事咧，係佢喺賽事條例監管係比較做得好嘅，所以香港咧當年嘅薛漢賢同埋阿伊人咧，同而家呢啲香港啲大董冇得比啦，大佬爭好遠啦。我而家真係叻過佢咁。唔係，但係而家嗰個冇，而家都冇人理。而家香港嗰個首席嗰個都係薛漢賢啲徒弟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澳洲佬。係而家第一名嗰個，佢啊真係上一手我都係要向阿師傅學習啦，大佬。嚇，即係鬆咧就係啦，香港真係太鬆。你都唔見有人罰嘅。澳門差唔多每個 meeting 有人罰，不小心拆旗，未盡全力，最多未盡全力。今晚未盡全力，好重㗎嘛，大佬。但係如果你好似蔡義武，佢連戲都唔做啊嘛。而家澳門嗰時做戲都殺蔡義武又停啦，蔡義武咁不小心拆旗或者未盡全力，或者最多不小心拆旗。總之呢一嗨人就要罰㗎啦，一嗨就要罰㗎啦。哦，真係罰到驚啊！嗰陣時咁啊，使咩叫做最新嘅與罰有緣啫？係嘛？嗱咁咧就兩地賽馬會嗰個監管條例咧係有所不同，亦都係環境有不同。係而家呢個香港馬會屌都廢㗎啦，直情都做咩啫？冇文化㗎。我哋嗰陣時啊睇賽後評啊，哇！成篇睇晒，翻譯翻到嗱跑日馬跑完日馬成7、8點、9點、10點先有賽後報告，係全部翻晒，好認真啊！人哋好詳細。有啲咧，比如佢翻譯嗰個中文嗰個唔得咧，佢都學下聲轉人去揾嗰啲叻人嚟翻譯。哦，咁樣嘅錯誤比較清晰認真。澳門、香港嗰啲，而家香港嗰啲，我唔識講。總之係兩者比較，我覺得澳門仲比香港嚴。哦，而且罰人經常罰嘅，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有嘅。你而家香港邊有啫？哇！一罰2日停賽好大件事。用錢嚟，唔係香港可以用錢嚟。後期係澳門後期咧以唔係罰款代刑。你哋香港，我哋澳門冇騎師嘛？嗱，我哋當年又有一樣嘢咧，哇！一見個騎師話罰6日7日，準佢要求罰款代刑啊，自動啊。係阿華倫仔有次要求罰款代刑，係咁我哋睺住佢呢個禮拜做乜啊？有買贏嘅。哦，你明唔明啫？嗰個禮拜我 book 咗。屌罰我6日，咁啊唔使騎啦！喂大佬，我自願罰款，我想騎呢個禮拜。係咁咧，受真董事就酌量睇下，咦 OK 得，罰你5萬，代刑1日，或者罰10萬代刑2日。我試過好重皮啊，都肯騎。呢個禮拜係咪有計咧？嚇！屌罰10皮都肯騎嗰6日，咁我哋咪 hold 住佢啲馬咯，即係咁。嗱，又有一個貼士，嗰個係貼士嚟嘅。係，喂，罰1日2日俾10皮喎，肯喎。嗰次華倫仔都試過啊，好似好多騎師都肯啊，杜西奧又肯啊，高君圖又肯嘅。咁你呢個禮拜可能係有啲好嘢啦。係，嗱呢樣嘢咧就即係你諗啦，係咪有啲真係贏馬嘅？比如杯賽嗰場佢特登要出嘅，一早 book 咗個馬主啊嘛。係，咁佢寧願罰款代刑啊嘛。咁香港都有啦，而家。香港而家都有啦，一日學咗澳門啫嘛。係早期冇罰款代刑喎，好少嘅喎。香港唔係叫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罰停賽意思就係你係當佢一個即係懲罰啊嘛，懲罰性。但係而家唔係嘅喎，佢哋罰停賽係俾你揀嘅喎。係咯，你揀你而家就等於揀停賽，揀停賽即係放大假咯。係咯，揀嚟放假。啲 annual leave 嚟㗎嘛。我又冇馬騎啊，呢期。唔係，即係我嚟緊啲馬唔使咁呢啲唔係懲罰啦，係咪先？懲罰嘅意思就係你嚟緊你有啲好嘅坐騎，我唔理你。即停，而家香港冇即停啊嘛。佢唔係唔懲罰，係輕輕咁懲罰，輕輕。即係馬會講個道理就你都覺得唔知，我唔知係咪歪你啊？就請教你。佢呢個就係馬主個權益，因為你覺得罰咗呢位騎師馬主當日隻馬咧，原本俾阿張勤騎嘅，你罰咗張勤咁俾邊個騎？俾阿炳騎唔得嘅喎。唔得嘅喎，即係唔係佢功夫唔夠啊嘛？即係講。佢即係信唔過啦。咁呢個都有佢理由嘅，或者喺佢呢一方面，佢認為咁樣做得比較公平啲咧。咁你變馬主。咁但係咁你變相啲騎師咪唔？即係唔使驚，所謂有恃無恐啦，有咩事馬主同我搞掂啦。嗰日話嗰隻馬 book 咗，我要騎咁啊，罰款代刑。罰款代刑，咁你個罰款都搞唔清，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咁或者咁嘅機構
佢有咁嘅咩咯？佢個構思可以咁做嘅，以利啲馬主咁都無可厚非嘅，呢又怕得所以你香港同澳門最大分別就係香港啲騎師冇得鬧嘅喎，點鬧啊？冇得鬧，冇得鬧啊！即係根本佢因為佢哋嗰個專業角度咧，即係嗰個受薪董事覺得係冇問題啊嘛。咁你哋做咩？而家仲有一樣唔好咧，以前澳門咧嗱，我呢張報紙有時都硬下嘅。都爆啊！即係講下粗口，屌下佢啦。有㗎，我經常都鬧馬會㗎，鬧到真係揾我飲茶咁啊！車大馬請我去飲茶嘅。喂，手下留情啦，日日都鬧。我試過開辦有連續鬧咗個16日。我老細批准鬧佢，每日都鬧佢，因為佢第一佢藐視，佢輕視你哋，輕視你嗰個報紙，即係嗰個報紙個環境版嗰度。你提意見佢根本唔接受，當你死嘅。連續開咗16日炮，日日鬧佢，鬧啊，真係鬧啊，鬧到要飲茶啊，唔係車大炮㗎。不過而家香港咧就冇人鬧咁就係，幾乎冇人鬧，除咗啲網台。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報紙唔見有鬧咁有啫，因為我從未見過啲輪講，因為佢請曬你嘅而家從業員全部都係講歸邊，歸曬邊咯。你鬧咪冇得撈咯，冇得撈你點咁鬧啫？咁啊個個都為5斗米折腰，真係冇得講嘅又。咁我哋網台就冇啊嘛，即係冇人仗義執言咯。除咗標叔，即係以前要標叔翻張咯。即係以前試過有一次就有個馬會老友就諗住關照我，就遞我名上去俾我，喂，再不如俾段廣告去講下，跟住嗰個人即刻講。你成日鬧我，梗係啦。喂，呢個唔俾得喎。哦，呢個你鬧過嚟啦。係啦，佢呢個唔俾得喎。咁呢個真係可以講係。我冇所謂，我都唔係求嗰啲啊。即係話佢即係有呢啲啦。即係佢有分噶嘛。即係你如果你係要唔歸邊嘅，你又真係冇得錄。而家要全部控制曬個傳媒。係啊，你哋唔好咁多聲氣啦。即係平安無事就算啦。即係咁樣。即係如果你話標叔年代。潘頓一定唔會咁狂嘅。嗱，當年咧仲有㗎，除咗澳門報紙鬧啦，香港有啲報紙都鬧㗎。即係唔係話咁親近佢嗰啲咧，都鬧佢㗎。以前百花齊放所以有壓力啊嘛。嗱，你又記唔記得有本大贏馬經咧？有佢嘅大舊生麥冠生。嗱，而家我講翻起咧，係呢個好慘。大贏馬經啊，麥冠生咧，佢就冇乜鬧馬會嘅，但係後期有啲唔啱嘢，佢都鬧。你點解佢已經係私人嘅嘢？但係佢就唔得話，即係好公開咁，即係唔係話為你廣大馬迷而鬧。只不過有啲私人嘅嘢咧，佢就鬧。嗰本大贏嗰陣時，好多人注意佢㗎。好勁嗰個前言啦，即係每期一出大贏，個個都睇下。大舊生鬧咩先？今期都好多鬧啲馬主又有，鬧啲佢唔中意嘅人嘅有。佢就整體嚟講，佢唔係鬧馬會，但嗰陣時都有偶爾咧，有一兩邊咧都係整馬會嘅，因為佢唔舒服啊，整得佢唔舒服。嗰時鬧過一哥嘅喎，鬧過，因為後期嘅啫，後期前期就唔敢啦。一哥係君子，阿黃明顏嘅晏英咁，總之係兩個咧。即係捧到實啦，因為佢大贏咧，大贏嗰時有嗰個神操啊嘛，咁啊神操馬會俾錢噶嘛，呢個自己本身嗰本馬寶利益啦，咁但係咧後期即係整下就冇啦，馬會環境都唔好，慢慢褪啊嘛。講起麥幹生呢個人。麥冠生啊，應該係大舊生啊！大舊生咧喺馬圈都好多人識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本大贏馬經當年都有啲朵嘅喎，好多人打好多啦。第一咧，佢亦都叫做幾生鬼嘅，佢就呢個人咧，我都認識佢咁多年啦。由開辦馬會到而家，我哋冇兩句，從未炒過。佢亦都唔敢得罪我，我亦都唔話，即係我亦都唔會踩佢。即係大家河水不犯井水。但呢個人咧好怪好怪。其實佢啊真係好奇，佢啊曾經一段時間咧就嗰啲環境唔係咁好，咁但係又得上天眷顧喎，佢唔知中咗孖 T 定3T，幾百萬有成500-600萬，嗰陣時犀利啦。去到記者室啊，逢人都派錢，派500啊，每人唔派幾多我唔知啊。嗱，我一陣話你聽啦，個個都塞夠錢俾佢，你唔愛都唔得啊咁嘅喎，塞落你度直情。咁啊！佢係塞咗200蚊俾我嗰日喎，喺個記者室嗰度喎，夾硬質我喎，我話唔你知啦，我哋唔受得噶嘛嗰啲，我又唔愛啦，唔得，一定塞落去就一塞咗就行開咁噶，直情質我嗰度走咗去，
咦，咁我就知道佢生哥做乜嘢啊？咁原來話佢中咗嗰個3T，幾嚿。哇，係啊。不過後期咧，大舊生咧，因為風花雪月咁，唔知點樣就連嗰份嘢都冇做，即係後期買盤，因為呢啲喺香港我又冇乜點理。唔係，因為佢實隔幾年咧，啲賽馬記者又寫翻個故仔嘅，不過寫得唔好嘢嘅。寫佢即係後尾即係而家好多人話，好似話佢喺深圳走咗啦，即係馬年啦。佢都算係奇人嚟㗎，跟住每隔幾年咧，一定寫佢當年請咗個不肖伙計，就標咗條女重柴。咁啊，呢啲嘅私人嘅嘢，但隔幾年一定寫喎，爆咁多啦。總之咧，我就識得麥半生大贏馬經，而家都即係點講咧？雖然都係人馬，人已逝咁，但係咧。就冇乜兩句嘅，同佢都話執200蚊落我袋度，我都唔知點樣好，俾翻佢嘅嗱聲走，有啲咁嘅人嘅，真係有啲咁嘅人，每個記者都派㗎嗰陣時喺個學樓，好過癮㗎。我聽好多人講過咋，咁呢個人咧真係奇人嚟㗎嚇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即係張勤系列啦，真係好多奇人奇事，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仲有張勤系列，蛇年到咗啦。小米咧會憑住自己洪荒之力咧，繼續製作唔同類型嘅節目俾大家睇，保證大家睇得開心之餘又睇得滿意。嗱，你有想你指正我咧，我錯咧，我一定向你道歉，或者我會多謝你哋，你要指正我。有時我唔會每次我嘢我都講到我100%啱晒噶嘛。有個咪俾你講嘅，所以形成咧係叫做至尊無敵，你明唔明？至尊無敵。咁後期好多人講狗，我就數翻先啦。除咗夏威已故夏威啦，阿周韻都講狗嘅。周韻講唔講？周韻講狗。就揾食就唔想執笠。咁啲反正喺上次集都知啊，咁就搞咩咧？就搞搞個即係學呢個壹傳媒咁就搞個茶杯周刊啦嚇，抗衡呢個。下邊嗰層咧就負責供應咧就神貨即係騎師練馬師同埋工作人員，即係攞杯奶茶咖啡嚟飲。上邊咧就嗰陣時咧就見我記得咧周振雄屌下嘅。但係我亦都想植入式少少啦。植入式如果河馬事件典故就係乜嘢咧？咁嘅人生咧，小米都講啦，就係即係半百啦，係嘛？咁咧就睇報紙睇我由我小學開始睇戲，因為睇體育版啊嘛。共過事嘅同事，即係又係好高貴。當年我以我嘅能力，其實好勉強嘅。即係我監製，冇講咁多。即係抵嗰啲，即係成日嗰啲外援，我覺得真係怪怪地喎，真係。你而家香港咧，嚴格啲嚟講咧，鐘嘅戲，你要剪到2個鐘，你其實好高技巧嘅，點搞？冇可能噶嘛。係咯，你但係點解你要憑蹬腳？佢哋有晒幾個女人喺度打噶啦。我淨係負責做偵查。理解你呢位騎師，你唔通你同潘頓、布文嗰啲，喂佢有啲蛇年到啦，咁希望各位老友咧繼續支持小米，希望令到小米咧能夠繼續有個衝勁，繼續製作更多好嘅節目俾大家。咁當然希望大家分享、點讚、留言，撳埋個鐘仔。如果有能力的話，希望繼續支持小米。課多少金俾小米，希望小米能夠頂住呢個小米樂園，能夠繼續暢順地運作。記住，小米樂園係大家嘅樂園。好啦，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